我哋要祈禱，願我口中嘅言語，眾人嘅心懷念蒙上主悅納。阿門。清楚。弟兄姊妹早晨，你見到我今日咧戴住個口罩，你就知道咧牧師可能咧就打敗仗啦。咁啊，的確咧就係有唔舒服，有啲咳，有流鼻水，咁咧就我就成日都鼻敏感啊，所以都好緊要。咁所以今日咧戴住個口罩對住大家，費事陣間大家見我咳嗰陣時咧就啤實我，係咪？咁啊唔係咁好啦。今日咧我哋嚟到呢一度大齋期嘅第3主日，我哋再次嘅去 look 一次，重溫下從顯現期嘅末主日，我哋嘅中心係問我哋預備好背十字架未？ Are you ready？ 背起呢個十字架嚟跟隨耶穌，我哋預備好未呢？當我哋進入大齋期嘅開始嘅時候，當聖灰塗在我哋額上，讓我哋知道我哋本來就是塵土，仍歸於塵土，當遠離罪惡，效忠基督。因為大齋第一主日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係一個將亡嘅亞蘭人，冇乜嘢好講，冇乜嘢好做。我哋本來就係將要滅亡嘅人，但係今日得到上帝何等嘅恩典，我哋嚟到呢一度能夠去崇敬佢。跟住上個禮拜，我哋知道我哋今日嘅命運係點樣，我哋總係數算呢啲嘅日子，我哋嘅命運係點嘅呢？係咪天注定嘅呢？係咪咧已經係即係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就莫強求呢？我哋命運係咩嘅呢？基督徒嘅命運，當你信耶穌嗰刻已經注定咗啦。注定咗咩啊？注定咗你要為上帝做出一啲你本來唔想做都要做嘅事。你嘅命運就係喺上帝嘅手中，你嘅命運就係要跟隨耶穌，冇咩好做。今日我哋嚟到呢一度第3主日，再次嘅去提醒我哋，其實我哋時日無多，我哋究竟點樣去面對我哋嘅生活呢？如果呢個日子仲係咁樣放落去嘅話，將會係點呢？喺今日嘅福音經課裏邊，係講到一棵咧無花果樹。其實當你查考聖經嘅時候，你有冇諗下葡萄園一棵無花果樹，我嚟做咩呢？全部都係葡萄樹，呢葡萄樹結果子可以釀酒，但係佢栽咗一棵無花果樹。係咪得閒冇事做呢？係咪得閒冇事做呢？點解會有棵無花果樹喺度呢？有一句咁樣嘅諺語啊，就叫春江水暖鴨先知。春江水暖鴨先知，意思係咩啊？鴨啊，即係食嗰啲北京填鴨嗰啲鴨咧。鴨先知係咩呢？春江水暖，意思就話啊，你如果一見到即係我哋而家啱啱好就係即係已經我已經春分咗咯喎。OK， 咁啊已經係大地回春啦，春分啦。所以咧，我哋睇見咧，就係啲水啊，就開始回暖啊。我哋見到乜嘢就可以知道佢回暖咧？啲鴨喺度游下游下，咪知道咯。春江水暖鴨先知啊嘛。無花果樹喺葡萄園裏邊，我哋做乜嘢咧？得閒冇事，佢哋摘啲無花果嚟食下，即係好似呢個嘅主人咁樣。
3年嚟不斷嘅揾呢個嘅喺樹上邊揾無花果，揾唔到，所以話係冇用嘅。點解唔係蘋果樹咧？點解唔係梨樹咧？點解無花果樹咧？嗰度容易種啲啊嘛。係啊，容易種啲。無花果樹其中一樣嘢特別嘅地方係咩咧？佢哋如果係需要播種，即係要即係播種嘅話咧，啲昆蟲咧、啲飛蟲咧，就要走入去無花果嘅果實裏邊，去食裏邊一啲嘅即係花冧裏邊啲果實裏邊啲嘢，然之後咧飛出嚟，就會咧幫嗰啲無花果樹咧就係播種噶啦。無花果樹栽喺葡萄園嘅裏邊，好簡單。你一見到無花果樹有咩蟲，你咪識得去除咯。咁你啲葡萄園裏邊嘅葡萄樹就點啊？就唔使有蟲咯。無花果樹喺葡萄園裏邊係為咗整個嘅葡萄園，讓呢啲嘅害蟲咧唔會先走入去咧呢啲嘅葡萄樹嘅當中。無花果樹嘅目的就係讓栽種嘅人透過個果實知道有冇蟲。但係呢棵無花果樹係點㗎？唔結果喎。咁即係點啊？有冇用啊？做唔到栽種嘅人想做嘅嘢。今日喺我哋嘅聖經裏邊，再次嘅提醒我哋，問緊究竟我哋知唔知道我哋嘅作用係啲乜嘢嚟嘅咧？上帝俾嗰啲幾多時間我哋咧？更何況嘅就係無花果樹係喺猶太人嘅祭祀嘅典禮嘅當中，一樣不能即係缺少嘅一種獻禮嘅一個祭品。當你要做呢個嘅祭祀嘅時候，一個素祭嘅無花果就需要啦。但係佢卻係唔結果喎。咁做唔做到獻祭嘅作用咧？聖經再一次提醒我哋，我哋今日被栽種喺度，唔係只係為咗我哋生存。呢棵無花果樹，佢栽喺呢個地方嗰度，佢唔會死啊，唔會冇問題啊。不過唔結果啫嘛。但係栽種喺度目的，就要讓佢結出果實嚟，讓葡萄園嘅人知道幾時有蟲，讓祭祀嘅時候有呢個嘅果實。呢個就係無花果樹栽在葡萄園嘅當中。好可能好似我哋咁樣諗，我哋真係需要為葡萄樹嚟結果作出呢個犧牲咩？點解唔係佢哋？點解係我？所以我哋就話，我哋可以點啊？攬住一齊死啊！你又唔結果，我又唔結果，有蟲嚟，大家點啊？大家俾蟲食啦！攬住一齊死，點解我要死先啊？點解係我啊？大齋期再一次嘅提醒我哋每一個，我哋在世上嘅時日唔係咁多嘅啫。園丁同個主人講，佢話算啦，俾多年時間，讓我挖好個泥土，
鬆下佢，然之後施肥，讓佢能夠得到足夠嘅養分，以至到可以結果。你諗下，如果你真係去過葡萄園嘅話，你就見到一個陽光充沛嘅地方，呢植物係長得非常嘅茂盛，但偏偏呢棵無花果樹就冇去做出佢應該做嘅，冇結果子，以至到佢嘅生存嘅作用已經冇咗，唔能夠讓呢個葡萄園得到幫助。同樣，今日我哋嚟到上帝嘅殿嘅當中，每個星期我哋嚟到崇敬佢，領受佢嘅恩典，我哋領受上帝嘅聖體同埋寶血，滋養我哋嘅靈魂，我哋嘅生命，不斷嘅被栽培。但係我有幾時，我哋願意為上帝結出嘅果子呢？亦話我哋就好似呢棵無花果樹一樣，白佔地土。聖經再一次提醒我哋，時日無多，冇咩時間。如果你今日再唔願意為上帝而結出果子嘅話，我哋就係面向好似個無花果樹一樣，被拔除、被代替。今日我哋嚟到上帝面前，再一次提醒我哋自己，好好嘅去服侍我哋嘅生命。喺過去日子裏邊，算啦，唔好再提啦。嚟緊嘅時間，我哋應該如何嘅面對我哋前邊嘅路？點樣去見證上帝呢？點樣讓我哋生命能夠結出果子，以至到能夠完成上帝喺我哋當中所放下嘅旨意呢？我哋同心祈禱。天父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求你俾我哋再次有機會檢視自己。我哋係咪呢棵無花果樹？3年啦，都冇結出一個果子出嚟。就讓我哋能夠知道，我哋當做嘅係啲乜嘢。3年啦，究竟我哋應該點去見證上帝呢？叫我哋知道唔好白佔地土。當我哋每個星期嚟到上帝面前，去伸開我哋嘅手，接受上帝嘅聖體。當我哋點入上帝嘅聖血嘅當中，將呢個聖體寶血擺落我哋嘅口嗰度，滋養我哋嘅生命嘅時候，求你再次嘅提醒我哋，你嘅日子臨近啦，天國近了，我哋應當悔改，信福音，行上帝所期望我哋可以見證嘅事。我哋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名，阿門。